蕭若元、林康正、趙善軒、逍遙遊。咁啊對付 TVB 咧有幾個方法嘅，即係咁樣。一個方法咧就即係好似當日對付 Rockefeller 同埋對付呢一個美國即係 Bell 電話咁樣樣。點咧？就係要佢全部拆碎咗佢。哦，即係你上次嗰個分開佢哋。即係每一個 channel 變咗一間電視台，將個股東完全要分散咗佢，完全拆散，即係 J2 以後就自己獨立發展 run，係啊嚇，即係明珠台獨立 run，係啊，即係強制競爭啦，可以之後就咁。係啦。喂，但係呢個有個問題喎，即係 Bell 當日咧，我係睇住 AT&T 點樣拆散噶嘛，即係一間拆成7間 Baby Bell 啊嘛。呢個 New Jersey 呢一個 Trust Fund 又係拆咗7間 Seven Sisters 出嚟啊嘛。而家 Sony 都係咁，但係一個問題喎，香港個廣播條例就話要提供唔同語言服務啊嘛，英文啊嘛。係啊。咁如果拆散咗，咁咪要另外個開一個明珠台咯？哦，唔會嘅，咁就話明有一條頻道俾人去俾佢做翻呢個英文嘅咁就得㗎啦，即係唔使 ego 嘅。呢個一個方法咧。第二個方法咧就係即係嗰啲股東拆散咗嘛，大家慢慢買賣咧就會唔同咗㗎啦，即係要獨立 management。第二種方法咧就係唔係喎，如果你繼續要攬埋一齊嘅時候咧，就唔該你咧就係唔準簽任何 artist 喎。所有 artist 都要 freelance 嘅。哦，即係頭先咁改規則啦，對藝。係啊，係 TVB 唔 Q 準有 contract artist， 即係咁樣係，唔準做另外嘅生意。呢個你唔好以為奇喎，美國三大 network 係咁嘅喎。因為美國三大 network 咧開頭咧就有更強嘅優勢，所以佢係綁住咗手腳嘅。Ford 反而冇 ，Fox 反而冇，所以 Fox 追咗上嚟，即係咁樣係。CBS、ABC 同埋呢個 NBC。第三，如果你繼續攬住嘅話咧，就7點到10點唔準播劇集喎。懲罰性啊，呢個係。你咪10點播啦，6點播啦，呢咁樣係。呢個係美國三大 network 係咁嘅喎，只準播一線劇集。呢個叫 Prime Time Access Act 啊嘛。因為人哋要進入黃金時間㗎嘛，你咁樣霸咗黃金時間，你咪入唔到咯。哦，即係咁樣分配法啊，連個節目類型都包埋喺裏邊喎。基本上要度個章程咁樣先框到佢哋喎。係啊。好，講呢一個。好啦，第二當然講啲大家親身厲害、更加大鑊嘅嘢啦。即係香港人咧，可以係話今次咧就係受即係雞毛鴨血啦。點樣雞毛鴨血？根據百度有一個嘅人流圖，呢個百度人流圖我哋有冇話出一出嚟先啊？咁喺前幾日東莞掃黃事件之後咧，8小時係本身咧由東莞離開東莞嘅人咧，大部分去衡陽市嘅，係90幾個%。但係突然間咧，因為掃黃事件有302%係上升咧，係香港人嚟喎，3倍喎，即係證明咧香港人逃難帶嚟香港喺嗰個東莞掃黃事件啊，所以呢個係風聲鶴唳。好啦，幅圖我哋完啦。咁呢一件事件咧，説明咗幾個問題嘅，就係出咗嚟之後咧，廣東人係即係個輿論咧係一致係撐呢個東莞啊。東莞挺住我哋有個咁嘅講法嘅。而家我哋係喺即係網上世界頂住先啦，冇乜實際行動嘅。咁但係大家都救東莞，好似大地震咁咯。咁好啦，咁首先即係件事，你有冇件事嘅發生經過？你 describe 一次件事先，我再判斷呢件事究竟係點樣。件事其實係咁嗱，咁啊呢個星期初咧，咁啊有即係大概星期日同埋星期一咧，就連續3日，咁啊出動咗數以千計，都幾乎接近萬計嘅武警同埋公安咧，就係審查咗18000幾間呢個黃色事業嗰啲場所，即係好多嫖妓啊、武館啊嗰啲咁樣。咁咧就最後咧發現咗有100幾間咧有問題嘅。咁成個原則咧，今次就好狠勁啦，喺呢個地方執行，就係因為咧就要打呢個保護傘。因為不嬲咧，大家明知㗎，尤其係習近平上去咧，就知道你哋全部收埋晒啲問題嘅經營場所咧，有晒啲咩公安分局長啊、派出所啊、所嗰啲咁嘅人咧，就全部要監督住佢哋搜查。邊個如果你哋自己負責搜查，後來嘅啲黃色事業又去翻法嘅話，立即查辦。係啊。咁首先第一，咁有啲人係懷疑呢個係其實成件事嘅發生就因為央視報導咗，用24分鐘。就報導咗東莞嘅色情事，所以管式服務，管式服務令人譁然。咁我而家都要講一件事俾大家聽。咁其實當日咧，即係我哋拍一路向西嗰時咧，係決定叫東莞的森林嘅。
係有一大班人落嚟香港嗌我哋唔好，叫我哋俾面。個原因為恐怕驚動中央。太真實啦。因為個原著個名就叫東莞的森林啊嘛。我係一定情願叫東莞的森林嘅，我覺得一路向西個名係比較低俗。東莞的森林係咪聽落有啲文藝？係啊，好似重慶咁。咁所以呢個喂，仲有一個好大嘅鑊啊！呢個係中央其實係似乎授意 CCTV 去訪問呢單嘢，而最後咧係揾出咗一個人，呢個就係太子酒店嘅老闆。太子酒店嘅老闆咧係咩人咧？係人大，係石油係軍方嘅人物，係中 X 油嘅集團總裁。咁呢個就好大鑊啊！係，咁好啦，中央視一播咗24分鐘，係幾個鐘頭後就出嚟掃檔。呢個掃檔唔係淨止喺東莞，仲包埋廣州同埋呢個惠州、廣東好多笪地方都掃。同一時間嘅喎。係，好。咁喺個執行入邊，有乜嘢觀察得到咧？即係咁樣。第一。你講嗱，今次就有別於以往嘅春秋二掃，以往咧就係新年同埋國慶前後一定掃一劑嘅，但係今次就唔係，今次係大規模掃，係出動6000嘅公安，呢個係歷史上從來未見過嘅。好啦，你留意到第一件事，今次嘅掃黃唔係拉好多人，以咁大規模嚟講，即係1% 左右係嘛？1000零人，1000人到，佢係刑事拘禁嘅就100幾人。即係預備刑事起訴嘅100幾人，好啦。有啲人話有啲地方就拉多啲，有啲地方咧就拉少啲。第一，我梗係懷疑咧，其實央視單嘢咧係夾埋嘅，係佈置好嘅，即係呢個突然之間襲擊係。其中有一個線索就係本來央視係報導咧係有水床嘅，大家知道東莞式服務水床係一個賣點啦，但係竟然去到咧係無一手落到水床，有人預先收起。以前所謂嘅掃黃咧，其實咧你預早就收到風聲㗎啦，係即係好似咧交人啊！香港以前我細個嗰時啦，拉小販啊，其實輪流拉㗎嘛，因為要交㗎嘛，每人交幾個出嚟，每人啲人就拉兩檔㗎啦，拉兩檔㗎嘛，咁嗰個嘢賣雞嘅，輪到佢拉啦，咁佢會咩事咧？佢係即係擺兩隻病雞喺個籮度。因為佢即係拉咗會充公㗎嘛，啲雞係你知唔知啊？上到庭個法官話：呢條友得2隻雞，佢係買雞定係賣雞？可能係賣雞嘅。咁當然咧有個笑話咧就話咧，中央呢一個指示咧係誤會嚟嘅，好快咧就係即係撥開雲霧見青天㗎。點解咧？其實中央嘅指令咧。係因為禽流感叫佢哋掃雞場，佢哋就聽錯咗，掃東莞嗰啲雞，佢本來掃清遠嗰啲雞嘅。係。不過有個講法都幾好笑喎，即係有啲包括埋咩黨幹部啊啲老婆呢個投訴喎，即係成日好擔心啲老公去東莞啊。我最近今日咪一單新聞咯，今日一單新聞就係北京個富商同老婆同佢打官司嘛，分15萬身家啊嘛，其中一個 source 咧就係話。佢去東莞叫雞。嗱，點解唔係拉咁多人咧？唔係想拉雞同埋嫖客啊，係拉嗰啲經營者，拉啲經營者啊，確實捉到你嗰啲有確實證據嗰啲，就係拉，所以係揀啲地方，係邊個背後係邊個嘅地方就去掃。哦，打保護傘就咁解。打保護傘，所以其實係拉官啊！呢隻係嗰笪地方一有一個笪地方證明係色情嘅，當地嘅派出所所長立即停職，冇錯。所以今次其實係習近平改革雷厲風行之下其中一個嘅亮點嚟㗎。東莞真係啲黃係打官啊！呢個係即係咁樣係，你知唔知啊？嗱，打官又點樣打法咧？一早就知啦，東莞呢啲嘢唔係。胡春華就做打手，前一任係汪洋，汪洋。係去督翻佢前幾任嗰啲人啊嘛，前幾任嗰啲人係咩人啊？汪洋話我已經嚟到，係預備咁做，但係嗰啲有擋住，因為佢哋日受上一任係邊個啊？汪洋上一任係邊個啊？喂，張德江，再上一任係李長春。喂，共產黨鬥爭由根開始摸起，層層嚴刑逼供，將個保護傘拉到最高位置。咁樣搞法啦，好犀利喎！
所以今次就唔係一個純粹嘅掃黃，而係一個權鬥，去到最深層次嘅權鬥。係啊，如果唔係石油係嘅重要人物，永遠由根摸起㗎，呢個叫順藤摸瓜啊嘛，一路摸上去嘛。嗱，捉咗呢啲派出所。呢啲管呢啲咁嘅經營者就揼佢哋係邊個保護佢哋嘅？揼到佢講為止，咪拉層官咯。嗰層官又揼，於一層層揼出嚟，係勢打保護傘，即係咁樣係。同你以前描述嘅明朝咁樣，真係幾似喎！而家個情況變咗東莞救國喎，而家搞真。所以大量拉嫖客對佢哋嚟講冇意思，冇着數㗎，所以就走難咁先擒王，放晒射人先射馬。係啊，當然係唔會牽涉到汪洋啦。汪洋係習近平嘅親信嚟㗎嘛，就汪洋話俾你聽，呢度有一個可乘之機，可以由呢度打上去，係喐到張德江同埋李長春，即係咁樣係。所有係煙幕嚟嘅原來。係權力鬥爭嘅一部分，亦都係指習近平嘅作風啊嘛，即係咁狠辣係。係咯，咁所以咧，呢個就要翻去跛豪，即係跛豪話廉署跛豪話，次呢啲嘢都係假㗎啦，唔係。今次係你真。東莞你有排衰啊！我講俾你聽。最後跛豪俾海關嗰啲捉過，獨立咗出嚟啊嘛。咪要死警佢拉。係咯，一成圍人喺晒上面開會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呢啲權力鬥爭嘅巧妙。你冇嘢好講㗎，你包即係你即係包槍，即係咁樣樣係層層貪污，即係冇人會同情你㗎嘛。但係大陸啲網民咧就同情佢。我哋翻嚟咧就講下大陸啲網民啲嘢先。好，下一節再見。探究不同範疇科學知識，第一代天氣先生，著名科普作家李偉才博士主理。人類嘅未來喺太空啊，呢個咁嘅講法。咁你會覺得係一個只不過係一個科幻迷嘅白日夢啊，抑或你深深相信呢個係歷史嘅必然呢？同埋點解你會咁睇呢？到頭來咧，當然都係最強嗰個命題，就頭先講過啦，就係一係人類嘅未來咧，就在太空，甚至係咧，即係人類未真正步向太空嘅歷史咧，只不過係我哋嘅史前史啫。啊，人類真係向呢個整個即係無盡嘅宇宙啊嘅星空嘅海洋咧嚟去散播開去咧，嗰個先至係人類歷史嘅真正開始。一個上至天文宇宙，下至人民精神，無所不談嘅科學普及節目，浩浩雙雙。逢星期五晚10點，迷香港係有種態度。